法100%第一名係馬來對對戰績14.9，第二名和舒榮 BGS 成績15.6，第三名何永希 PCAA 成績15.82。請以上得獎運動員帶同號碼報到領獎處領獎。我哋出盡力有400米，但係都109、107。開邊啊？